好，各位同學，咁我哋今集咧就係清初民族嘅下集，講翻四小族啦，蒙古、西藏、回疆同埋西南夷。咁之前講咗呢一個嘅漢族啦，再提醒多次啦，個地圖一定要記，係啦，好易記嘅啫。滿清最熟嘅就係蒙古。OK， 好，跟住漢族一定係東南方，西南夷就係西南方。好，剩低呢兩個比較難記咧，或者可能有啲同學會搞亂嘅咧，就係好，大家記得啦，呢一條長江，你喺晚清讀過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啦，呢條長江咧基本上就係英國嘅勢力，所以咧之後英國咧就係會包埋嗰個西藏嘅勢力嘅。OK，咁所以咧西藏就一定係呢一度。咁另外得翻呢一度就係回族啦，咁樣去記，方便好多嘅。好，咁我哋一齊嚟望下啦。嗱，四小族咧，即係四個嘅民族咧，好簡單啫，每個半頁解決噶啦。好，紅色係攻壓政策，藍色就係懷柔政策。好，咁咧，有啲六字真言可以記嘅，即係如果大家成日都唔記得咗究竟點去處理嘅話，好，第一個咧就係蒙古族，蒙古族咧記得就係絕其智而用其力，係啦，蒙古族係絕其智而用其力。好，咁大家要記得嘅係咩咧？絕其智即係咩咧？即係要限制佢哋嘅知識，係啦。嗱，大家要記得一樣嘢，上天是很公平的，係嘛？當佢哋有好強嘅武力咧，佢哋嘅智力通常都會低啲，係嘛？咁所以咧，大家留意下就係，好，當其時喺清朝咧就係覺得佢嘅威脅係啲乜嘢咧？佢嘅威脅就係好強嘅武力啊嘛。咁所以第一樣嘢就係要實施呢個高壓，就係要限制佢哋嘅知識。好，咁咧原因佢哋嘅威脅啦，好，威脅就係佢哋實力強大啦，版圖遼闊啦，漠南、漠北、漠西呢三大勢力。好，跟住然之後咧，喺元朝嘅時候咧，甚至成個蒙古帝國咧就橫跨歐亞，歐洲人咧就稱呢一個蒙古人咧係黃禍添嘅。好，點樣去絕其智？點樣將佢哋嘅嗰個嘅智力就係慢慢減低咧？咁就唔係捉佢哋去做一啲老研究啦，而係咩？而係用宗教，係嘛？即係呢個好似對啲宗教分子有啲歧視咁樣啫。嗱，只要你咧盲目咁樣崇拜一個嘅宗教咧，你個智力就會越嚟越低噶啦。佢唔經思考嘅。OK， 好，咁所以咧，尊崇黃教，用宗教麻醉嘅方式去處理。好，大家會記得啦，就係嗱，如果大家容易啲去記咧，就係大喇嘛同埋大國師，一個就係漠北嘅精神領袖，宗教領袖啦，另外一個就係漠南嘅宗教領袖。咁咧，其實佢哋喺蒙古話入面咧，或者喺呢一個藏語嗰邊咧，其實有另外一個叫法嘅，係啦。大喇嘛咧就叫做哲布尊丹巴夫圖克圖，係啦。大國師咧就叫做張家夫圖克圖，係啦。不過呢啲純粹演嘢啫，你真係寫到落去，你咪寫咯。OK， 好，咁咧嗱，當其時點樣處理咧？就係要尊崇黃教啦，係嘛？要尊崇佢哋嘅大國師同埋大喇嘛。點樣做咧？就係清廷親自冊封佢哋，係啦。清廷親自冊封佢哋咧，咁成個嘅所謂我哋叫做活佛嘅系統咧，其實都要由清朝皇帝去進行一個認可，甚至係西藏嘅達賴喇嘛嘅認可先至可以生效嘅。咁呢一個就係有關佢哋尊崇黃教。首先要確立咗佢哋嘅精神領袖先，係啦。咁咧同時亦都做另一樣嘢，就係咩咧？要做嘅就係要扶植佢哋嘅宗教領袖，然之後咧再去做一啲嘅互相牽制。互相牽制邊個嘅宗教領袖咧？就係呢一個嘅所謂我哋叫做西藏嘅達賴同埋班禪。咁呢一個係兩個族聯埋嘅一個狀況，因為兩個族其實信嘅係同一個宗教。OK， 好，跟住然之後啦，第二個就係分隔呢一個嘅所謂叫做蒙古同埋漢人啦。嗱，大家要記得一樣嘢就係，通常去到四小族咧，你會發現咧就係好多時候咧都會抗拒咩咧？抗拒漢人同佢哋來往，係啦，甚至禁止通婚啦，唔俾佢哋學漢文啦，係嘛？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設晒啲邊界禁止越界好似啲小學雞咁就你過界咁樣，跟住捉翻佢翻去。OK， 好，咁咧其實最主要嘅原因係咪咧？就係漢人咧幾千年嘅典章制度，幾千年嘅陰謀詭計，一定唔可以俾佢哋同漢人接近，因為一同漢人接近嘅話咧，咁佢哋點啊？佢哋嘅武力好強大嘛，
係嘛？如果佢哋同漢人接近，佢哋嘅智力就會上升啦，係嘛？當智力上升嘅時候，咁加埋佢哋嘅孔武有力，咁就一定要點啊？一定要阻止佢哋智力上升。OK，好，咁當然啦，仲有一啲武力鎮壓嘅，就係西北用兵啦，係啦。咁咧，大家會知道啦，就係當年雍正啊，甚至其實係康雍乾三朝咧，其實都不斷咁樣要將呢一個準國爾嘅部啦，準國爾部啦，咁甚至其實當其時其實一個準國爾嘅汗國啦，咁啊郭爾丹啊，成日咧就係俾你滅完之後，都唔係滅嘅，俾你趕走咗之後咧，我哋又翻山啦，係嘛？咁啊時半就時復咁樣，好咁所以咧，成個康雍乾咧係用咗70年先至平定嘅。好，咁呢一個咧，其實某程度上咧就係要配合呢個民旗制度，係啦，要分化國部啦。因為點解咧？嗱，你諗下，其實呢一班人武力好強噶嘛，係嘛？武力好強，咁啊用3種方法。第一種方法就係令到佢哋智障 ，OK？ 好，第二種方法就係唔俾佢哋智力上升。好，跟住第三種方法就係咩咧？就係將佢哋進行分割。係啦，好，咁進行分割其實係咩咧？其實就喺呢一度啦，就係扎實克盟旗制度。係啦，絕其智而用其力。嗱，佢哋係智力好低啦，你令到佢智力好低啦，咁但係佢哋武力值好高啊嘛，咁咧，所以咧就要點啊？就要利用啦，利用咩咧？本蒙關係好好，當初一齊攻明嘅，係咪？攻打明朝，而且蒙古有咩啊？好強大嘅騎兵部隊，甚至係嗰啲蒙古特騎啊咁樣啦，好拉攏成為呢個軍事嘅支援。咁啊，當其時咧就係做咩咧？就係嗱，扎實克嘅民旗制度係啦，扎實克嘅民旗制度。好，當其時咧就係講緊啲咩咧？就係扎實克咧，其實係講緊就係國旗嘅統領。咁咧，將唔同嘅族人分成幾多個咧？分成200幾個旗。而200幾個旗入面咧，然之後又揾每10個8個旗咧，就係成為一個民。咁我哋就叫做民旗制度啦。而每一個旗嘅嗰個旗主咧，嗰個統領咧，就係叫做扎實克。係啦，所有嘅呢啲旗主咧，都係由蒙古王公世襲。咦，咁你見到其實都好信任蒙古人喎，係嘛？因為如果你見到後面嘅嗰啲少數民族咧，你會發現咧係滿人或者係用蒙古貴胄咧去過去管嘅。咁但係呢一度咧，蒙古人咧用翻蒙古人去管，係嘛？咁跟住然之後啦，呢啲咁嘅扎實克咧，其實就係掌握晒軍情財權，全部擁有晒，係啦。咁啊，佢哋成立咗呢一啲咁嘅旗啊，呢啲咁嘅民之後，其實做咩咧？就係有戰事嘅時候全力支援。好，跟住然之後啦，又要分而治之啦，因為點解咧？就係武力值好強嘛，咁所以你唔可以俾佢哋團結嘅，係啦。咁點樣唔俾佢哋團結啊？就係每一個民旗都會有旗界，唔俾佢哋過界，係啦。咁啊，當然啦，就係俾佢哋有一定嘅自治，係嘛？即係港人治港咁樣啊，我俾你哋自己管自己啦。好，但係有條件嘅，個條件就係你哋唔可以出國，係嘛？唔可以離開你哋所謂叫做管轄嘅範圍啦。好。用嚟做咩咧？防止擴張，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千祈唔好俾佢哋同漢人勾結，係嘛？如果唔係，佢哋嘅智力就會上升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咧，滿蒙交好啦。咁嗱，你點樣去安撫佢哋咧？除咗你要幫佢哋做一啲嘅所謂叫做社會階級或者架構嘅劃分之外咧，咁你亦都要點樣啊？你亦都要喺人哋有難嘅時候要點啊？要發糧賑濟啦。係嘛？甚至點樣啊？要同人哋通婚啦，係嘛？和親政策基本上就係一種和親嘅政策。好，你哋最應該要提及嘅係邊個咧？就係蒙古嘅科爾森部，係啦。科爾森部有咩特別咧？冇錯啦，就係順治時期嘅孝莊，係啦。順治時期嘅孝莊，佢係一個好重要嘅人嚟嘅，係啦。佢當其時其實某程度上係直情係嗱，某程度上係間接係令到康熙能夠成為一個。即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皇帝啦。好，利用啲咩咧？利用行善啦，利用血緣啦，去強化滿蒙嘅關係。OK，好，咁基本上成個蒙古咧已經搞掂啦。好，跟住然之後啦，我哋再睇下啦。好，咁嗱，一個最 friend 嘅蒙古啦，咁隔遠少少咧就西藏。西藏咧就有啲唔同嘅，同蒙古係，雖然佢哋信同一個宗教，咁但係咧，大家要記得一樣嘢就係唔同嘅族。就真係因時制宜嗱，滿清咧佢管少數民族係有佢一手，即係佢好勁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唔同嘅族用唔同方法，係啦。
咁亦都係你哋痛苦嘅地方，因為唔同嘅族，你哋要背唔同嘅東西，係啊。好，咁咧佢做啲乜嘢咧？益其政，崇其教，係啦。咁啊，益其政而崇其教啦。好，咁大家會見到咧就係嗱，首先咧我哋要了解一樣嘢就係究竟佢哋嘅威脅係點乜嘢？威脅就係佢哋政教合一，係啦，即係好似今時今日達賴喇嘛都唔喺西藏啊嘛。係咪流亡咗出去嘛？咁可以見到就係、喂，就算中共其實都覺得西藏嗰啲宗教領袖真係好麻煩，係嘛？真係成日都好似搞呢個咩藏獨啊嗰啲咁嘅狀況。好，咁咧當其時西藏發生啲咩事咧？西藏咧其實同今時今日都係有類似嘅狀況，就係、有啲宗教領袖，宗教領袖係咩？達賴同埋班禪兩個人嚟嘅，兩個人嚟嘅。咁呢兩個所謂叫做達賴同埋班禪咧，其實就係主宰晒成個西藏嘅一切事務。係啦，好，咁佢哋係點樣主宰咧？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基本上係軍政財權集於一身噶啦。喺呢一個滿清管治佢哋之前，係啦，咁所以咧第一樣嘢要諗嘅就係，嗱，既然佢哋嘅領袖有兩個，咁好簡單啫，分化佢哋咪得咯，係嘛？只要令到呢兩個人鬧交或者互相睇唔起對方，咁就解決噶啦。好，原本係邊個高級啲咧？達賴同埋班禪，班禪係高級啲嘅，係嘛？班禪高級啲。好，咁咧點解會班禪高級啲咧？就係因為乾隆啊、康熙嗰啲咧，其實就係將呢個班禪嘅地位咧，就係慢慢提高、提高、提高。係啦，咁咧一開始咧，嗱當然啦，我啱啱提到就係本來係講緊啲咩？講緊就係清代呢個康雍乾嘅時代。好，咁但係如果你話清朝入嚟去管治呢個西藏之前咧，其實就係達賴高級啲，達賴高級啲。好，咁啊點樣將達賴同埋班禪去做一個所謂叫做令到佢哋鬧交咧？就係好簡單啫，係嘛？既然個個人都話達賴高級啲啊嘛，咁啊我哋將呢個班禪地位提高咯。點樣提高啊？大家都知道嘅咧，就係中國人啊，或者即係呢個中華人民咧，最忌嘅就係咩咧？就係點解佢可以打尖，係咪？點解佢會坐嗰個位？佢憑乜嘢坐嗰個位？所以咧，將官方文件同埋一啲宴會咧，就係將班禪咧擺前啲，係嘛？我哋成日都講嘅就係唐朝之後就係嗰啲座位咧就係左尊右卑啊嘛，係嘛？咁好簡單啫，就係將呢一個嘅班禪擺喺左邊，將達賴擺喺右邊，咁大家就會見到啦。呢啲群臣就會見到，哇！呢啲即係根據漢人嘅典章制度，或者根據呢一個禮儀係嘛禮部所編排嘅一啲座位，發現到，咦，原來班禪高級過呢一個達賴嘅喎，係嘛？咁跟住然之後，達賴會點樣諗咧？班禪又會點諗咧？係嘛？達賴就會覺得你憑乜嘢？班禪就會覺得就係嗱，而家我咧開始上位啦，係嘛？OK，好，跟住然之後嗱，除咗呢兩個嘅領袖要分化佢哋之後咧，仲要派多個人落去，係啦，中央委任駐藏大臣。係啦，中央委任一個我哋叫做駐藏嘅大臣啦。好，呢一個駐藏大臣有啲身份、有啲地位、有啲職能嘅。好，佢嘅身份一般係蒙古大臣、蒙古大臣或者滿人嘅大臣，即係滿蒙嘅一啲貴族。咁佢嘅地位係咩咧？基本上同呢個達賴同埋班禪平等噶啦。好，跟住然之後啦，佢嘅職能咧，大家會知道就係既然呢個宗教領袖係管晒所有嘢啦，政教合一啦，係嘛？咁所以咧就要點啊？哇！一齊分咗佢啲軍事權先。好，跟住然之後啦，所有西藏嘅官員嘅一啲任官啦，同埋奏報，即係話俾呢一個清朝皇帝知究竟而家嘅狀況係點樣咧？所有都要經呢一個駐藏大臣，基本上係一種嚴密監控嚟嘅。好，跟住然之後咧。最點樣咧？當其時有一個做法就係金瓶掣籤，就係要監視同埋確認呢一個金瓶掣籤嘅程序，係啦。好，金瓶掣籤呢一度咧，咁大家要了解啦，打粒星，打3粒星添。OK，呢一個咧係好特別嘅一個狀況。好，金瓶掣籤咧，其實就係達賴同埋班禪佢哋所謂叫做宗教領袖嘅誕生方法。咁咧如果你唔知道究竟係咩嚟嘅咧，其實你哋可以喺 YouTube 或者維基百科你自己揾下就係咩叫金瓶掣籤。呢一度咧篇幅太長啦，無謂多講啦。咁咧好簡單一樣嘢就係，總之上一代嘅達賴同埋班禪咧就會指定下一代人，係嘛？佢話咩轉世靈童嗰啲啦，跟住然之後咧又即係真係指到名嗰個轉世靈童咧，佢有一個好神奇嘅狀況就係，咦，竟然嗰個僆仔咧會講得出翻就係可能上幾世嘅達賴同埋班禪
究竟做過啲乜嘢，經歷過啲乜嘢。嗱，呢啲都係傳說或者即係道聽途說嘅一個嘅狀況啦。哇，好似好恐怖成件事係嘛？即係好似就係一個人嘅靈魂就飛去另外一個人嘅肉體身上。OK， 好，咁清朝見到哇，你啲宗教領袖咁勁咧，仲即係呢個唔係鬥長命喎，呢個鬥你嘅靈魂可以轉到幾多世嘅。咁所以咧，呢個金瓶祭籤咧就要介入啦。好，咁咧廢除咗呢一個所謂叫做指定靈童嘅方式，係啦。好，跟住然之後啦，直接由駐藏大臣去監察隨機抽選。好，咩叫隨機抽選咧？就係將所有嘅嗰啲人名，即係嗰啲指定嗱，以前就係1對1咁樣指定落去嘅。咁但係咧嚟緊金瓶祭籤咧就係哇塞好多個名落去，然之後咧就係總之抽中邊個就係邊個噶啦。咁當然冇咁簡單嘅，複雜少少。咁但係大家 DSE 程度就係知道呢一 part 就 OK 嘅啦。好，咁其實最主要係做啲咩咧？就係防止佢哋操控呢一個宗教領袖嘅選入。係啦，咁呢一個就係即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狀況啦。咁基本上係平衡翻嗰個宗教觀念同埋嗰個宗教規管。OK， 好，跟住然之後咧崇其教要利用下啦。好，利用下就係嗱，大家都知啦，就係即係西藏人咧，個個都當呢個精神領袖係咁啲達賴啊、巴禪啦，所以佢哋好狂熱嘅，係嘛？宗教好狂熱。好，佢哋篤信喇嘛教啦，所以咧一定要點樣？一定要控制一定要利用達賴同埋巴禪。好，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嗱，你哋咁中意你哋嘅達賴同埋巴禪啊嘛，咁我就話俾大家知就係嗱，佢都係我冊封嘅，所以咧首先拉攏佢哋啦，尊重黃教先啦，係嘛？咁咧冊封達賴5世啦，受金印金冊，係嘛？個象徵意義係咩？就係話嗱，你哋嘅達賴係由我哋清朝皇帝冊封嘅，咁即係邊個高級啲啊？咁即係皇帝高級啲咯。OK， 好，跟住然之後啦，仲要重金禮聘、高度禮待呢一個黃教嘅領袖喺皇宮入面建皇廟，係嘛？跟住仲要撥9萬兩去供養呢個達賴啦。好，跟住達賴5世嚟到啦，跟住仲要親迎呢一個達賴5世，係嘛？跟住仲要設尊座喺群臣之上，哇！你睇幾俾面呢一個達賴。好，跟住然之後啦，容許宗教自治啦。咁啊嗱，既然呢啲宗教領袖咁勁啦，咁我哋雖然咧剝削或者即係中間介入咗一啲嘅權力嘅一個決策，或者嗰個嘅嗰個駕馭上或者架空佢哋啦，好，仍然保留一定嘅政治權力嗱，准許佢哋某程度上嘅自治係啦。咁但係咧，准許佢哋某程度上自治咧，咁但係你都要承認咩咧？承認清朝係宗主國。所有嘅宗教領袖都係由皇帝冊封，都係由清朝皇帝冊封。好，跟住然之後啦，仲要點樣咧？仲要鼓勵佢哋出家，係嘛？點解要鼓勵佢哋出家？大家估唔估到啊？鼓勵佢哋出家，好，大家留意一樣嘢啦。鼓勵佢哋出家咧，其實係一樣嘢好。個好就係咩咧？就係佢哋咧生產力下降。生產力下降即係咩意思咧？唔單單只係人口，仲要係經濟。咁嗰個國力就越嚟越咩啊？個國力咪越嚟越弱咯，係嘛？即係鼓勵你哋出家嗱，既然你哋咁信奉呢一個宗教啦，咁大家多啲出家啦，係咪？呢種係一種安撫政策啊嘛。但係其實佢背後係一種咩咧？就係將佢生產力降低，人口越嚟越少，係咪？因為出家人基本上係唔會結婚噶嘛，亦都唔會生仔啦，係嘛？咁跟住佢哋可能好多時候真係用咗好多時間去念經、去拜佛，咁所以咩？所以咪會人口同埋經濟咪會下降咯，係嘛？好，跟住仲有啦，嗱，呢個咧基本上咧頭3個都會有嘅，就係禁止同漢人交流，係嘛？唔准查破文，係嘛？以防你哋咧就係得到呢個文字方略去判斷啦。好嗱，基本上咧就係咁樣嘅狀況嘅啫。好，跟住然之後第三個啦，第三個咧大家會見到啦，哇！一片紅，係嘛？一片紅，點解一片紅咧？因為伊斯蘭教啊嘛，係嘛？伊斯蘭教係一個好麻煩嘅一個宗教嚟噶嘛，係嘛？好多時候就係話，有爆發一啲唔同嘅衝突啊，咁樣都係伊斯蘭教嘅狀況。OK， 好，咁咧就係做啲咩咧？就係興其教而離其民。好，第一樣嘢大家要見到嘅就係嗱，成個嘅回疆咧，咁佢哋背後嘅宗教就係伊斯蘭教，佢哋有長期嘅一啲所謂叫做教派嘅糾紛，係咪？伊斯蘭教，大家如果有讀過西史啊，即係你哋就會知道啦，就係有什葉派同埋遜尼派。係啦，咁佢哋經常都有一啲暴力衝突噶啦，係嘛？打勝戰啊嘛呢啲。好，咁所以咧嗱，
既然嗱，大家要了解嘅就係真係唔同族玩唔同方法。上面呢個族咧就係點啊？政教合一，所以就唔好搞佢咁多啦。我哋最多都係派個駐藏大臣啫。但係呢度咧呢班人係癲嘅，咁所以咧一定要點樣政教分離，係嘛？唔可以俾佢哋再搞呢個政治噶啦，係嘛？要令到佢哋討厭政治。好，跟住咧禁止宗教人員阿君就係干政，係嘛？跟住然之後仲要點樣？哇！唔鼓勵伊斯蘭教。好，咁所以咧回疆用咗啲乜嘢制度咧？回疆就係用白克制。記得呢啲制度，基本上咧，其實即係每個民族都係唔多嘢記嘅，咁所以其實可能佢就係10分兩個民族啊，或者15分都係兩個民族咁樣嘅狀況。OK， 好，咁咧佢哋嘅身份係咩咧？就回部嘅貴族啦，負責當地嘅要務啦，咁啊任命全部都係由清朝委任啦，不世襲啦。大家要記得，所有任命制都係不世襲噶。OK， 好，跟住然之後咧就係由呢一個嘅清嘅駐紮大臣去負責管轄監視。嗱，大家見唔見到？回疆就係駐紮大臣，係嘛？咁啊上面咧就係咩駐藏大臣，係嘛？好，跟住然之後咧仲玩呢個官式制度啊，一定要穿呢一個嘅朝廷官服，唔可以俾佢哋有呢一個伊斯蘭教嘅一啲官服啊。好，跟住然之後咧仲要點樣？哇，剃髮留辮，嘛，仲要祭孔子，係嘛？話俾佢哋知嗱，其實你哋有一定嘅自治。係嘛？但係咧又限佢哋嘅權力。OK， 好，跟住然之後啦，又製造一啲教派衝突啦。當其時有白山宗同埋黑山宗啦，係嘛？幫其中一宗就去挑撥另外一宗，搞到佢哋互相殘殺咁樣，自相殘殺就無力抗爭啦，係嘛？你令幫佢哋去製造啲敵人，然之後咧佢哋就會點樣？自己打生打死，然之後咧你就坐享漁人之利啦。好，除咗興奇教咧，仲有離奇文啦。係啦，又係威脅嘅。好，離奇文大家會見到啦，就係哇，又係隔離回漢啦，不通婚不往來不習學問。咁其實個原因都一樣嘅啫。咁啊，最主要原因係咩咧？就係大家會見到就係點解要離奇文咧？就係因為佢哋回清勢力惡亂啦，係嘛？仲有準國爾叛亂多年啦。好，咦？大家有冇發現啊？點解呢一度又會有準國爾嘅？咁啊，好簡單嘅啫，因為準國爾汗國咧，咁佢好大，佢基本上咧係霸埋呢個所謂叫做天山南北路。天山南北路其實就係邊度咧？冇錯啦，就係回疆地方。所以咧，其實準國爾咧，佢雖然係蒙古嗰邊出嚟，但係佢一路打一路退咧，咁啊一路就係去咗呢一個回疆嗰邊。所以回疆嗰邊咧，其實某程度上都有準國爾嘅勢力喺度嘅。OK， 好，咁所以咧會有呢一個大小和卓之亂啦。咁大小和卓之亂大家應該熟悉嘅，因為清朝乾隆嘅10全武功之一嚟嘅。係啦，咁啊平定啦，咁啊納入呢一個天山南路為版圖。好，跟住嗱，大家啱啱見到咧就係白克制，白克制就係負責政務啊嘛。好，咁軍事咧，咁我哋又要分開啦。係啦，嗱，回疆係再即係要多少少控制，係咪？而嗰種控制唔係一個人要控制佢，而係揾幾個人去控制佢。好，伊犁將軍鎮守，係啦。咁咧大小和卓之亂之後，先至設伊犁將軍嘅。咁啊，主要就係總領當地嘅軍務啦，同埋鎮壓一啲嘅叛亂。好，咁咧呢一個就係高壓啦。好，咁當然有少少嘅懷柔嘅，係啦，少少懷柔。少少懷柔咧就係保留佢哋嘅習俗啦，打扮同埋飲食習慣唔好搞佢。係嘛？你真係完全100% 剝削咧，佢真係同你個個玩聖戰。好，跟住然之後咧，仲要點啊？仲要全田安民降低賦稅獎勵，耕作人口上升。OK， 好，咁，但係其實咧，佢背後又係講緊一樣嘢，就係大家見唔見到上面啊？伊犁將軍鎮守，係嘛？伊犁將軍啲軍糧喺邊度嚟啊？好簡單啫，叫佢哋自己耕田，自給自足咯。大家會見到其實懷柔同埋高壓之間係一定有佢哋嘅關聯。OK， 好，跟住然之後啦，西南夷咧，咁啊好少嘅內容嚟嘅啫。好，西南夷咧，大家會見到啦，就係原因啊。西南夷其實喺邊度咧？就係四川啦、雲南啦，係嘛？貴州啦，跟住廣西呢一大地方啦。OK， 好，咁啊，原因咧，喺好早期嘅時候咧，就係邊度咧？就係雲南木王府，當其時係明代嘅時候已經世襲自治啦。嗱，世襲自治係嘛？當其時去到明末年代咧，哇，甚至係幫呢一個貴王諗住走去緬甸嘅，係嘛？甚至協助呢個反清復明。大家如果有睇過《鹿鼎記》咧，大家就會知啦，係嘛？咁《鹿鼎記》入面嗰個係即係木王府，即係即係大家了解啦，唔多講呢度。木王府嗰度咁有佢哋嘅角色啦。OK， 好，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啲咩？仲有當其時有啲土司叛亂，土司就唔係嗰啲而家嗰啲咩多士啊，土司就係當地土著
負責去管治嘅嗰啲官員係啦。咁呢土司咧就係全部都係世襲自治嘅，喺元明時期已經係咁啦。甚至出現過咧就係唔單單只係清朝，甚至係明朝其實都出現過，就係哇！真係同你發動10萬人佔領成都呢一個咁大嘅城鎮。OK， 好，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大小金川之亂啦，係啦，好嗱，記得啦，之前回疆係大小和卓之亂，好呢一度就係大小金川之亂，點樣去記咧？好簡單，記住個川字，西南夷係四川嗰邊，所以咧佢造反咧係講緊大小金川，記得 OK， 好，跟住然之後啦，高壓政策，咁第一樣嘢就梗係咩咧？就梗係要軍事鎮壓噶啦，武力鎮壓。係啊，例如揾吳三桂去殺桂王啦，跟住封咗去做呢一個嘅平西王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張廣四咧就係平廣西殺苗民，大約好似用萬去計嘅。好，跟住仲要駐防啦，揾綠營兵。好，跟住咧，另外第二個就係土司叛亂。土司叛亂點樣解決咧？係啦，大家會見到咧就係一個一個咁樣解決嘅喎。好，穆王府咁樣用武力解決。好，土司叛亂係改土歸流。好，改土歸流係咩意思咧？土即係嗰紮嘅土官，即係原住民所統領嘅一啲嘅所謂叫做首長啦。好，流係咩咧？就係流官，即係流動嘅。咦，流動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中央幾時派佢落嚟就幾時派佢落嚟，幾時拎走佢就拎走佢，係流動嘅。OK， 好，咁所以咧要廢除咩啊？廢除土司啦，中央改派流官啦，係嘛？仲要點啊？仲要整呢一個真係所謂叫做漢人嘅嗰種地方制度，設郡縣，重整戶籍。咁所以西南夷咧基本上係喪失晒啲自治權嘅，係啦。好，咁當然啦，有啲華有嘅係咩咧？就係嗱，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四川、雲南、貴州、廣西，其實佢哋嗰個地理嘅狀況係點樣咧？大家都知道就係。即係邊個入過去，即係嗰啲咩蜀道難於上青天，係嘛？佢哋嗰啲山勢咧，哇，真係好高低起跌，係嘛？高低起跌咧，佢哋互相好難溝通嘅，所以咧民族好混雜，係嘛？嗰啲匿埋喺個樹林嗰度咧，攞住個吹箭吹你，即係吹支吹箭出嚟啦，係嘛？大家估到嗰種深山大野嘅人係嘛？全部都係咁樣嘅狀況，所以咧佢哋好難管治，係咪？好多時候都係講緊就係山寨墜落。咁呢啲咧，我記得以前係睇過呢個衛斯理，唔知有冇同學中意睇衛斯理？衛斯理曾經即係有個故事就係入到去呢一個西南夷嗰邊，係嘛？跟住就中咗蠱毒啊，跟住有研究啊，跟住有啲嘅故事出現啦。大家一啲苗民就係大家就會知道啦。好，咁咧要做啲咩嘢？因族制夷，係咪？因族制夷就係咩咧？就係嗱，你哋全部嘅嗰啲習俗咧，咁我哋全部俾你繼續啦。例如嗰啲潛頭啊、耳環啊嗰啲啦。係嘛？跟住然之後咧，容許有限嘅自治，例如啦，就係啱啱雖然我哋提到咧，就係哇廢除啲土司，改派中央流官，但係其實土司都可以變成流官噶嘛，係嘛？只要佢咩啊？只要佢歸順，佢哋都可以成為流官，係嘛？佢哋不再是世襲，但係就係咩啊？中央指派落去，係嘛？咁所以咧，佢哋有部分嘅自治權嘅。好，跟住。咁開文教化啦，點樣開文教化咧？重整戶籍啦，設學校啦，開科舉啦，鼓勵儒學啦。咦，好唔同喎！大家有冇發現啊？個唔同位就係，咦，點解之前嗰幾個嘅民族都係唔俾佢哋接近漢人，但係呢一度又要俾佢哋去同，即係可能我哋叫做漢人去呢一個即係接觸咧？嗱，咁最主要係因為嗰個地區問題係啦，咁同埋就係佢哋真係人比較少。OK， 好，咁所以咧，大家會留意就係要改善佢哋嘅苗民生活啦，增強佢哋對清嘅歸屬感，係啦。咁基本上類似就係咁樣嘅狀況嘅啫，類似就係咁樣狀況。好，咁西南夷都已經講埋啦。咁咧嗱，去到呢度咧，咁我額外醒多少少。OK， 好，額外醒多少少啫。嗱，真係會問嘅，10分、15分，15分已經好多噶啦。咁你有機會佢會問咩咧？有機會佢會問多少少，即係你可以再賴落去多少少就係嗱，唔同嘅少數民族政策有佢哋嘅特性，係咪？咩輕其教而離其民啊，絕其志而用其力啊，大家呢啲要背啦，係咪？咩紮實克民其制度啊，駐藏大臣啊，駐紮大臣啊，
係咪呢一堆嘢？咁但係如果你話咁多個民族有冇一啲共通嘅東西咧？係有嘅，例如政治方面。係啦，政治方面咧，你其實可以講咩咧？就係佢咧擴大咗個版圖啦，係啦。咁當然你就住唔同民族，你可以講唔同嘅東西啦，係嘛？咩蒙古啊、藏族啊、回部啊、西南夷啊，呢啲都係雖然叫做外族，但係當統治咗佢哋之後，就變成咩？由外族，OK，就成為咗啲咩？中華兒女啦，係嘛？突然之間覺得好外國啊，係咪？中華民族、中華兒女，用民族好啲，用兒女太過感情化啦。OK，大家知道我有幾愛國噶啦，實證咗啦已經。好，跟住然之後咧，經濟方面啦，經濟方面咧，大家會留意到一樣嘢，係啦，例如呢一個伊犁將軍係嘛，佢要呢一個嘅軍費啊嘛，係嘛，咁所以咧就要開墾好多嘅田啦。好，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啦，就係嗱，既然個版圖擴張啦，咁所以咧一定係咩？開拓咗好多嘅咩啊？好多嘅一啲嘅所謂叫做田地啦，係啦，開拓咗田地。好，例如啲咩？例如西北地帶，係嘛？又例如西南，係啦。咁有好多一啲改土歸流啊，跟住引漢民入村啊，係啦。咁西南咧，其實就係講啲咩咧？就係引好多一啲嘅漢民，因為佢哋唔抗拒啊嘛，係嘛？引漢民入村，OK，咁咧就係協助呢一個所謂叫做農業，所以咧提高咗呢個生產力，係啦，要令到佢哋先進啊嘛，咁佢哋就會拋棄嗰啲咩古毒啊，嗰啲落後嘅文化啦。好，跟住然之後啦，社會啦，社會講緊啲咩咧？就係，咦，你會發現啦，有一啲所謂叫做民族嘅融合啦，係嘛？咁有啲咩民族嘅融合咧？例如係滿漢啦，係嘛？又例如咩啊？滿蒙啦，又例如西南夷同埋漢啦，係嘛？好，跟住然之後啦，文化仲有啲咩咧？就係，咦，你會發現啦，嗱，文化呢一度咧，有一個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就係你會發現咧，清廷佢哋編可能一啲書啊，係嘛，或者一啲我哋叫做典籍啊嘅時候咧，其實如果你有了解過咧，你會發現佢哋有好多種唔同嘅版本啊。例如咧，OK，有呢一個嘅滿文啦，係嘛？又例如漢文啦，一定有噶啦，呢兩個係嘛？跟住仲有藏文啦，係嘛？仲有蒙古文啦，係嘛？係啦，咁所以咧，嗱，好多人咧讀到呢一個或者唔係讀到啦，即係了解到呢一個雍正即係九子奪嫡嘅一個時代咧，就好多人就話：喂，即係雍正究竟係傳位係正當定係唔正當啊？嗱，如果你知道佢哋嘅典籍，佢哋聖旨係點樣寫咧，你就會知道雍正係真係名正言順攞到個皇帝位。點解咧？嗱，我哋成日都講就話雍正當年咧就係將呢一個傳位於十四子，係嘛？傳位十四子，然之後咧就點樣啊？就係喺個聖旨上面咧加於傳位於四子，跟住就攞到個皇帝位啦。嗱，但係其實呢一個係錯嘅講法，係一個流傳出嚟嘅錯嘅講法。點解咧？因為嗱呢個咧係漢文嚟噶嘛，係嘛？但係其實佢嗰個聖旨咧仲有咩？仲有滿文噶，滿文係做唔到呢種咁嘅方法噶。咁所以咧滿文咧，佢哋都會參考埋。咁你一對落去咧，你就知道呢一個咁嘅傳言係冇可能嘅，係嘛？好，跟住然之後啦，嗱，除咗呢一個政治、經濟、社會、文化之外咧，仲有咩咧？仲有軍事。
係嘛？好，軍事咧就係國防嘅增強，係啊，國防嘅增強。咁咧，你會發現啊，就係咦嗰啲嘅咩啊？嗰啲邊境嘅民族，佢哋成為咗咩啊？成為咗所謂叫做中國嘅屏障咯，係嘛？要攻入嚟滿清，一定要點啊？一定要過咗呢一班邊境民族先，係嘛？呢班邊境民族好彪悍噶嘛，係嘛？OK，好，跟住然之後啦，仲有啦，宗教啦，咁啲喇嘛教啊、伊斯蘭教嗰啲啦，OK，好，喇嘛教係咩咧？其實就係佛教，佛教越嚟越興盛啦，黃教越嚟越興盛。藏傳佛教啦，甚至係嘛，更加你會見到啦，就係咦呢一個嘅所謂宗教咧開始制度化啦，因為佢正正式式入朝啦嘛，係嘛，皇廟都已經起埋入嚟啦，係嘛，跟住更加變成咩咧？合法化啦，佢哋一啲儀式。OK，好嗱，基本上咧，呢啲都係一啲好籠統萬能 key 嘅東西。咁但係咧，要睇嗰條題目點樣問。如果嗰條題目問你就係對於中華民族嘅貢獻係啲乜嘢啊？即係咁，你就要睇到呢啲啦。你就要臨尾嗰度咧，你要扣翻呢一個題。因為我硬係認住就係佢問，即係講真嗰句啊，你話呢一個清初民族其實問嚟問去都係呢啲啫嘛，係咪咩興其教而離其民啊？崇其教而抑其政啊，跟住絕其志而用其力啊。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問呢啲。你見到個料其實好少嘅，一頁已經講到兩個民族啦。仲可以問啲咩啊？咪好似呢一個好似之前秦始皇咁樣問咯，就係話即係或者呢個西周封建啊，即係夏商周即係西周東周嘅狀況，就係問你話對於中華民族嘅嗰個博成有啲咩？有啲乜嘢可以寫啊？咁樣，哇！佢萬一咁樣問嘅話，你哋全部瞓低咗。咁所以呢一個咧，萬能 key 大家望一望，要了解下嘅呢一個。OK，好，咁咧嗱，呢一節咧就暫時去到呢度。咁我睇下仲有冇。